你講咁多無謂説話，不如出去
後花園散下心把啦。啊，唔啱，同哈巴狗玩下都好啊。哈巴狗？哎呀，太太呀，唔好咁啦，咁都唔係辦法㗎。我相信菩薩會保佑你嘅。佢中意哈巴狗嘅，試試同隻哈巴狗一齊玩，甚至拖住去通街行。我應該好珍惜佢嘅保護。師公，你仲記唔記得？陣間你繼續餵多啲牛腩俾佢食。係，太太。Lin，邊個撳得咁厲害咧？你話佢知，任何人我都唔想見。係，太太。你睇到佢啦，親愛嘅星公，我係幾咁愛你，我係全心全意，直至到我心跳停止為止。在天願作比翼鳥，在地願為連理枝。應該好自豪，有個咁樣嘅妻子，有個咁為你忠心嘅妻子。我將自己困喺屋企裏邊，一直陪住你。但係你死肥佬，你嘅心好似蘿蔔一樣，成日都畫住啲狐狸精。太太，出邊一個人話，無論點樣都一定要見你喎。但係你冇話佢知，自從少爺過身之後，我咩人都唔想見咩？我有話俾佢知㗎，但係聽都唔聽喎，仲話有啲咩好急嘅事一定要見你喎。唔得，絕對唔可以，我唔會見佢。哎呀，我都話咗俾佢知㗎啦，但係偏偏唔理喎，仲鬧咗我幾句添喎。啊，佢而家衝咗入嚟㗎啦，仲喺飯廳等緊添啊！豈有此理啊！好，你即管叫佢入嚟，我鬧翻佢轉頭。呢個人真野蠻，佢揾我做咩咧？睇嚟我都要師公庵度住下先得。唔係，應該話去師公庵度避一避。喂，你過嚟啊！咩唔得啊？你過嚟啊！喂，阿梁伯，仲行？你只行到我啦！你再行，仲行！太太，等我自我介紹先，我係黃彼得。因為有啲緊要事先至打攪你嘅啫。咩事啊？咁緊張？哦，你丈夫就係我好朋友，佢生前係爭我2張期票，一共25,000蚊。事關我聽日要銀行俾息金，所以想你還翻啲錢俾我啫。咩話？25,000蚊？我丈夫點解爭你咁多錢啊？佢買咗我隻名種哈巴狗啊嘛，佢冇話俾你哋知咩？師傅，你唔記得啦？我叫你餵牛腩俾哈巴狗食啊！係，太太。如果我先生爭你錢，我當然要還。好啦。不過真係唔好意思，我一時之間攞唔到咁多錢俾你，或者等後日我本家翻嚟嘅時候，我叫佢俾翻你。況且今日又係我丈夫啱啱過身6個月嘅日子，我而家情緒唔係幾好，實在冇乜興趣理埋咁多錢銀神嘅嘢。但係我依家個情緒唔係幾好咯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我聽日俾唔到息金，我要宣布破產，我所有財產都會被沒收㗎。咁你咪後日嚟攞咯。我話過我唔係後日用錢，我而家要錢用。對唔住，今日俾唔到你。我唔能夠等到後日啊！咁如果我而家冇錢咁點啊？你咁樣講即係唔俾啫。唔係，即係今日俾唔到啦。係真嘅？真。唔該你啊，我會記得你㗎。今日我唔俾你激死一架。頭先我先喺街度撞到稅務局局長，佢就笑口咁同我講話：阿彼得王啊，你今日俾唔俾到啊？你想唔撈咩？你話啊，我激唔激氣啊？我而家等錢嚟救命㗎嘛！尋日天未光，我就周圍去揾人追債，諗住有人好心還錢俾我啦。點知一個都揾唔到。我啊，好似隻喪家狗咁，行咗成100里路先至嚟到呢度，諗住你又還錢俾我啦。點知你係用咩啊？情緒唔好嚟推搪我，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！我咪同你講得一清二楚，我管家後日翻嚟咪俾翻你咯。我唔係揾啲管家，我係揾你啊！
對唔住噃，我都唔知你管家嘅。對唔住，先生，我聽唔慣你咁樣嘅語氣，我唔想再聽你講。你講啊嚇！6個月前老公死咗，情緒唔好喎，都唔通我唔使俾息金咯噃？我問你啊，我究竟使唔使俾息金啊？一係又話老公死咗，一陣間又話情緒唔好，都唔知喺度玩咩花樣。一係又話管家唔喺度，咁你叫我點算啫？唔通我飛上天堂避債主咯噃？啊定係聽日走去自殺咩？呢個又話生聽，嗰個又話同我唔出得嚟，咧佢又話情緒唔好啊，個個都係無賴。問我借錢嗰陣啊，就老友鬼鬼啊，咧還錢啊，一個二個當我係冤鬼。呢又似你，都係我做人太過冇所謂。好啊，你唔還錢我就唔走。咁真係嚇，激死我！成日發癲啊！媽姐，你叫我做咩啊？同我攞支酒嚟。你話呢啲係咩道理啫？人哋等錢嚟救命噶嘛！你唔俾唔單止啊，仲要講埋晒啲咩？我對錢銀呢啲嘢一向都好少理㗎。黐線！呢啲簡直就係無知婦女。所以話咧，我一向都唔想同啲女人打交道嘅。有時我寧願拎住支酒飲翻兩杯，總都同啲女人傾兩句。真係激死人！我啊，離遠見到啲咁嘅女人啊，我隻腳都識抽筋啊！仲慘過見老虎乸。我買救命架啊！有錢嘅，都離譜啊！太太病咗，唔見客啊！嚟龍做啊出去！病咗見下，身子好矜貴咩？你唔還錢我就唔走。你病1個禮拜咩？我就等你1個禮拜。你病1年半載，我就等夠你1年半載。無論點樣，我都要攞翻呢筆錢㗎啦。你着孝同埋漂亮嘅面孔，都唔會打動我個心嘅。你而家熱到抽筋，邊個都唔俾錢。琴晚瞓得唔好喎，你而家嚴重嘅情緒唔好嘅寡婦，我頭就嚟爆炸啦！媽姐，又做咩啊？攞多支酒出嚟。你估你冇事頭？咩話？我冇啊！我冇講乜嘢啊！冇啊！你話？有咩好講啫？真係濕氣，就實污糟啦。頭又冇梳，面又冇洗，你一睇鬚啫，佢梗係以為我係賊啦。冇錯，我今日身世失到去咗呢度，不過有乜所謂啫？我又唔係貴賓，我嚟收數啫嘛。對於債主嚟講，我着咩衫都冇所謂。先生，你太過分啦！咩話？我頂你個肺啊！你同邊個講嘢啊？死人頭，錢與法，真係盡。先生，我習慣清靜嘅，唔該你唔好嘈，唔好再騷擾我。哦，俾錢嚟啦！俾完錢我咪走咯。我同你講得一清二楚，話我而家冇錢，後日俾翻你咯。唉，太，我都同你講得清清楚楚，我唔係而家用錢，我係後日用錢。如果你今日俾唔到我自殺。如果我而家冇錢咁點啊？你殺咗我啊？咁你即係唔俾啫，賴帳啦唔係，噃。好，照咁睇咯。你幾時俾錢，我咪等到幾時咯。後日俾啊？好啊，我話等到後。我哋坐喺呢度。我問你啊，我究竟使唔使俾息金㗎？唔通你以為我同你講笑咩？先生，唔該你唔好嘈啊！呢度唔係街市啊！我唔喺街市買餸，我係問你，我聽日使唔使俾息金？你我面前太放肆啦！係，我對你已經好有禮貌啦。唔係，你放肆，你冇修養，你對我啲禮貌都冇。哼，超，我一啲禮貌都冇。你估呢度係教堂啊？一嚟老做。太太，我請問你啦，如果
如果你唔爭我錢，你話幾咁好咧？啊，對唔住，太太需要晒啦噃。今日陽光幾好啊！啊，大地回春，萬物更新。哎呀，你身材一流啊，幾靚啊！相信無數嘅男子為你傾倒啊！黐線！黐線！我哋面前太放肆啦，係咪太太？我唔怕話俾你聽，我呢世人見過唔少女人，為咗女人我決鬥過5次，仲娶咗12個老婆。點知佢個個跟晒鬼佬，剩翻我一個寡佬。你話呢個世界女人有咩好嘢啊？冇錯，我以前都當自己係白痴，用溫柔嘅心、甜言蜜語，盡心竭力咁服侍佢哋，恭維佢哋，愛到發燒。真係毒！我竟然將大部分嘅家產揮霍喺女人嘅身上。好啊，依家唔會啦，因為時間你再呃我唔到。太太，我而家對呢挺女人一分一毫都會斤斤計較。我唔係講你，我只係講一般嘅女人啫。佢哋無論大小都中意裝腔作勢，不懷好意，造謠生事，車天車地，強人一刻搏雞手鴨腳。哼，冚唪唥都係紅顏禍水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我份人最衰就係直頭直肚噶啦。不過如果你望嗰啲女人嘅外表，好似發電3千瓦咁，分分鐘電死你。可惜啊，我睇穿佢哋嘅心，好似毒蛇一樣啫嘛，真係食鐵味嘅。唉，你話啦，女人除咗中意玩蝦巴狗之外，仲中意啲咩咧？佢哋喺愛情上只會搖尾乞憐，見到有錢嘅男人我咪黐身黐世咯，真係賤格嘅。啊，咁啱你又係女人，我諗你都好清楚女人嘅天性㗎。你唔好諗住良心講噃，你呢世人見過幾多個誠實、忠貞、守節嘅女人咧？冇咧。如果有，嗰啲都係醜八怪或者係畸形嘅女人。咁我又請問你啦，邊啲人喺愛情上專一啊？男人。冇錯，就係男人啊！男人喺愛情上專一，今次100歲唔死都有新聞。我請問你有咩資格講呢啲説話？男人喺愛情上專一，如果咁講，我就話你知。除咗我丈夫之外，冇邊一個人我愛佢愛到發燒，我全心全意咁愛佢。只有年輕有思想嘅女人先會咁樣愛佢，將自己嘅青春、幸福、生命、財產通通都俾晒佢，當佢做第二生命，當佢偶像一樣咁樣崇拜。但你知唔知佢點樣對我？點啊？佢竟然違背良心去欺騙我。佢死咗之後，我書櫃裏邊發現成沓情信，後尾就係傷心。佢生前仲爭啲事，成個禮拜唔理我，呢風花雪月場所同呢3唔4嘅女人搞埋一齊，對我唔老實，揮霍我嘅錢，換到我嘅愛情。雖然係咁，我仍然愛佢，對佢忠心，或者嚟黐線婆都唔定啦。咩話？你對我講啲咁嘅説話？唔係咩？如果我係你啊，我早揾個個啦。你夠膽同我講啲咁嘅嘢？你咁大聲做咩啫？我唔係你管家，有咩咪講咩咯。我唔係女人，講嘢係咁爽直㗎啦。對唔住喎。唔該你出去。俾錢嚟啦。我唔俾。唔得，快啲俾翻錢我。我俾，我偏偏唔俾一個先都唔俾你出去。我冇咁好福氣，我又唔係你老公，又唔係你情人，我唔同你玩啲咁嘅把戲，我唔中意走。你坐喺度做咩啫？唔得咩？我唔同你啲咁唔要面嘅人講嘢啊！你出去啊！俾錢嚟咯。你係唔走嘛？唔走。係唔走嘛？都話唔走。好。四房。做咩啊？同我趕你先生出去。聲，聽到啦，叫你出去啊！呢度唔係你嘅地方。你同邊個講嘢啊？我頂你個肺啊！信唔信我斬開你9件，追逐掟落垃圾桶啦！
哋女人可以中意點就點喎。係咁，我同你決鬥啊！哎呀，菩薩保佑啊！同你決鬥啊！我話你以為你係男人，我就會驚你喎。好啊，你黐線佬！好，去決鬥，我唔理邊一個都唔俾你咁樣鬧我。我話知你係男人定女人啊！我一好似一槍咁打瓜你！你個黐線佬，黐線佬，黐線佬！哎呀，你老母啊，同你決鬥啦！決鬥咪決鬥！好啊，依家去！而家咪而家！去啦！我丈夫過身嗰時候留低兩支手槍，我而家就去攞。真係。我一槍打死你個黐線佬，你又幾唔開心咧？你黐線佬！好似打雀仔咁一槍打死你！我冇憐香惜玉嘅心㗎，話知你係咪女人啊？大佬啊，我求下你，你可憐我隻臭丫頭，唔該你走啦，我就俾你嚇死啦，仲要同太太決鬥。呢就叫男女平等。我話知佢係男人，呢個係女人，我都照原則咁打死佢。呢啲係咩女人？你個黐線佬，我槍打死你個黐線佬！你話呢啲係咩女人啫？紅紅嘅面，會轉動嘅眼睛，竟然應承同我決鬥，我真係未見過咁嘅女人。哎呀，大佬啊，哎呀，唔該你扯啦，哎呀，算我對你唔住啦。呢啲係咩女人？我明啦，呢啲就係真真正正嘅女人，唔係嗰啲姣斯旦督嘅女人，而係一個火辣辣，好似個超級炸彈咁樣。我一槍打死佢，自殺嗰啲，啱留翻嚟取暖都好啊！哎呀，菩薩啦，菩薩啦，哎呀，大佬啊，唔該你扯啦！我真係喜歡佢，不過佢真係好鬼靚，我愛佢愛到發燒，我唔再向佢追債，我中意觸電，真係攞我命嘅女人。手槍喺度，不過未決鬥之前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點樣用槍啊？從來都未揸過槍嘅。哎呀，菩薩啊，救命啊！哎呀，唔得啦，我先揾翻佢先，一大件事，實搞出人命。手槍咧就有幾種，有一種係專為決鬥而用嘅，有信本喎。啊，你支槍幾過癮喎！嗱，呢度有6粒子彈入呢度。你支槍係幾值錢嘅，大支槍，佢對迷你眼睛，我真係頂佢唔順，攞唔佢點樣啫？嗱就咁樣，嗱拎起支槍，伸直佢，瞄準，個頭挨後啲，隻手要同我膊頭平衡，嗰啲啦，係啦，嗰啲，嗱呢度啱啦，準唔準啊？不過咧，瞄準嘅時候最緊要定一掹就得㗎啦。好啊，你屋企開槍唔方便，去後花園啦。好，不過我事先聲明先，我要向天開槍㗎。哎呀，志你點解啊？因為冇呢啲都係我嘅嘢啫，唔關你事。你驚咩？你怕咩？你改變主意咧，你係男人嚟嘅噃，快啲跟我出去啦嘛！我一槍打穿你個腦袋，先甘心。就係呢個腦袋，呢個黑人憎嘅腦袋，你怕咧？係啊，我好怕啊！怕死鬼！點解你唔想決鬥啊？因為我愛你。你愛我？你咁啱同我講你愛我？你出去啊！你聽住，你仲激氣咩？我都激死啦！你明唔明啊？唉，無論你點講都好，我自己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我愛你，愛到發燒，我愛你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愛你愛到入心入肺。你翻出去我憎死你啊！哎呀，菩薩啊，攞我命嘅女人啊！我呢世人未見過咁靚嘅女人，我好興奮，我一定要追到佢。你快啲翻出去啊！係咪我開槍㗎？你開槍啊！你即管開槍啊嘛！我死喺個咁靚嘅女人面前，係幾咁值得？
我寫對咁柔滑嘅手上邊係幾咁幸福。我黐線，唔該你即刻考慮，即刻決定。我係富商，我喺社會上有名譽有地位，一年揾幾萬蚊，我絕對養得起你。你願意嫁俾我嗎？你要黐線我，佢決鬥啊！我黐線啊！哎呀，我咩都唔理。燒凍啊，兄啊！媽姐，同我攞杯水嚟。去決鬥啊！去決鬥啊！我癲，我真係發癲，好似傻佬一樣咁愛上你。我從來未愛過女人，好似愛你咁樣。我娶過10個老婆，點知佢哋個個跟晒鬼，剩翻我一個寡佬。我愛你啊，好似傻婆一樣咁跪喺你面前愛你。腳軟得幾穩添，真係冇嘅，真係屌！我發誓，我5年之內從來未戀愛過。依家我心血來潮，我要同你結婚，你願意嫁俾我嗎？唔願意啊！我啲成日都係咁講。等陣先。咩事？唔係冇嘢，你走。啊唔係，你等陣先。唔係你走你走，我窒死你！激死人啦！揸到隻手都軟晒。你仲企喺度做咩啫？仲唔走？再見。好，你走去邊啊？等陣先，唔係，走啦唔係，你走啦！我係咪你啊？我係幾唔激氣？我係咪你啊？好似多情公子咁愛上你。我係咪你啊？我愛到我就發高燒。我聽日要俾息金，俾唔到，要執笠，我都唔理。我而家要忘記一切，原諒我做呢件事。真死你啊！走開！斬死你衰人，斬死你黐線佬！